搞亂檔第二集，吞拿魚麵包出爐啦！耶！好似好好味咁喎。正啊！勁啊！今日我哋要做嘅係8個吞拿魚包，需要準備以下呢9種嘅材料。首先要準備高筋麵粉250克，為咗去除麵粉中嘅結塊，同時令麵粉更加幼細，我哋要先將麵粉過篩，然後要準備4克嘅酵母粉、25克嘅牛油、雞蛋1隻，再將雞蛋打成蛋漿。再嚟40克嘅黑糖，同埋75克嘅清水，豆漿都係75克。之後就要用力地、耐心地攪拌，直至見到呢個狀態嘅麵團。跟住就用保鮮紙封好，等佢自然發酵個半鐘。成功發酵之後，麵團就會脹大好幾倍。我哋將呢嚿麵團平均分成8份，每份大約有60克左右啦。之後我哋就要將呢啲細細嚿嘅麵團收返圓，然之後再輕輕地咁樣推開，推到扁扁圓圓咁。另一方面，我哋要將準備用嚟做餡料嘅粟米同埋吞拿魚攪勻，再逐個咁樣加入餡料。好啦，我哋係時候睇下熟手同埋新手嘅分別啦。一個就小心翼翼咁樣控制住啲份量，而另一個呢就好貪心咁樣不斷咁滗啲餡料落去。喂，食安娜你咪真係包得到㗎？好明顯啲餡多到就嚟包唔埋㗎咯喎！睇下佢係咁塞，好落力咁樣想將啲餡包返實。另一方面嘅熟手技工表現就相對穩定好多啦。呢個時候大家又估下，究竟為食安娜負責嘅嗰個吞拿魚包，最後可唔可以成功呢？包好晒啲餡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麵包逐一咁樣鋪喺個焗爐盤上面啦。但係記得包與包之間呢，要預留翻適量嘅空間。然之後就由得佢自然發酵大概40分鐘左右。入焗爐之前嘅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喺麵包上面掃翻啲蛋漿啦。咁佢焗起之後呢，就會更加有光澤啦。焗爐嘅溫度我哋調校到180度，焗嘅時間呢就係10分鐘。跟住就大功告成啦！睇下個包型特別啲嗰個就係為食安娜嘅爆餡之作啦！香噴噴嘅吞拿魚包正式登場啦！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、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。下次再見，拜。